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玩偷走。Tractoro dinosauro. 竟然出咗呢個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玩偷走可走紅。我今日係唔知嘅之前，三個，有6趴出死神班，有8趴出嗰個Costco。然之後我哋攝落然後咧就啱啱就呢個立官呢啲殺佢，跟住屋企仲有好多嘢。咁呢有個陷阱咧，邊個打？咁我打完後，應該咧有40成係7分鐘36秒，因為呢個係免費嘅。跟住仲出咗士打靶，我拎去合成。跟住仲出咗台一台打，然後嗰個立劍喎。我希望出到死神班車或者科索都可以。我唔好出個料料，我會舉中指關機。咁啊，笑容幾燦爛，肯定想我哋拎到細獎咯，係咪啊？講係咪啊？然後大家唔使理隔離嗰啲嘈雜聲嘅，我阿爸喺度鬧緊我細佬，你唔使知點解。然後我上次師弟咧話喺 Halloween 萬聖節嗰個幸運箱抽到2隻蜘蛛。等我先下。咁啊你？就係呢個，佢每秒4.8M，因為係陰陽，每165M。出咗彩虹 berry big 個幫 big。然後依家咧有嗰個南瓜嗰個乜嘢索人，可以揀，要25個咯，你只需要收集。呢個就係我收集到最勁嗰個無奇騎士毛球，好勁㗎毛球，仲好多好嘢都想拎到。算啦，我唔使去拎佢用盒，反正我自己都有。好，睇過呢個好咗嘛？咦，仲有？係啊，我記得咁你問，我記得呢邊咧就可以嗱，呢度咧最勁咧就係個3趴嗰個，希望抽到啦。如果抽到廢嘢嘅話，都可以節省啲空間買咗佢。杯拍個冰咁行咯。跟住呢個小火雞，我覺得好似嗰個翅膀，但係嗰度係飛，跟住呢個拍，跟住飛翻。得未啊？仲有25，因為呢個我啱啱合成，然後我又跳唔到時間，只能等下集。我拎佢合成㗎，好玩。玩嘢唔好晒位。
有啦，買咗個棒棒邊嚟啦。仲有3分鐘，準備。好，大家估下抽到乜嘢咧？蝕8，買咗佢冇用，我買咗佢未啊？哇！卡啊！有可能唔係我呢邊網絡卡，但係都冇事喎。做咩事咧？到底？唉，算啦，之後再買。我真係卡個爆！我到而家都未得買咗，試一整呢下。仲5分鐘43秒，唉，好可惜啊！4成運氣冇蝕群，只係得4隻俾我夾，好似係左右咯。咁就係RIP 咧就話服務，睇下咩費同埋傳奇可以開到乜嘢咯？應該係出到啲乜嘢？我應該從上面度講啦。你今日時間Cacorrito Melonito。咁啊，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中午我哋邊記得訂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